亮亮啊，你都知道食唐僧肉可以長生不老啦。咁你今晚想唔想食唐僧肉？唔係今晚。好。你都知道啲蜘蛛精咧，成日都想捉我入盤絲洞啦。但係咧，我淨係想入你個洞，你個心洞。幾時好識咁樣講嘢？我今晚咩西精都唔取，淨係取你個盆。好。你知唔知除咗如意金剛棒可以變大縮細之外，仲有另外一支可以？係乜嘢啊？你想唔想見識下？你攞嚟睇下。今晚先。我今晚想試下你最擅長嘅嘢。係乜嘢啊？觀音座蓮。睇你個肺。我笑得幾慘。